年底識嘅23年，佢就開始問我借錢，開始你23年識佢，你識咗佢年底識嘅，22年底識嘅，23年佢就問你借錢，係陸陸續續咁一年時間，各種理由嘛，借咗差唔多六萬蚊到啦。點解要借俾佢？佢屋企有人病咗咩？唔係，咁佢四肢唔發達嘅咩？唔係啊，咁佢屋企人有邊個人得咗大病嘅呢？自己傻嘅，俾佢呃咗嘅。咁你明知佢呃咗你嘅，佢呃咗你錢，有冇呃你其他？嗰時都諗住同佢一齊嘅，但係我諗唔明，我冇諗到佢係咁啲呃我啊嘛。好靚仔嘅咩？唔靚仔啊！唔靚仔，咁你到底中意佢啲乜嘢？唉，冇辦法啦，你俾佢呃咗我，而家我都唔知佢。你有冇 BB 啊？冇啊，冇陀佢 BB 係咪？冇啊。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30幾啦，35啦。你有冇轉賬記錄？個男仔細你好多嘅。有，佢比我大啊。佢仲比你大，即係伯父啦。唔係我而家我係舊年開始起訴佢啊嘛。因為佢之前都有承諾過幾次，唔係承諾咗差唔多成100次都有啦，可以咁講。聽日後日幾多時佢有冇嘢做還俾我嘅？就一直都冇還過，一分錢都冇還。佢有冇嘢做嘅？佢講佢就話係接啲工地做噶嘛，嗰啲嘢啊嘛。佢接啲工地做嘅，你到底有冇查清楚呢個男人係咪不務正業嘅？因為經常呢接上嚟話包工頭，然之後開台爛鬼車嗰啲呢，都係冇牌嘅。係，所以就係咁啲咯。之前佢去工地嗰啲呢，佢有影過相俾我嘅。佢影相，佢有冇真實？你睇到個法人，到底知唔知佢做乜嘢嘅？你識咗佢咁耐，22年、23、24、25、3年啦。我係舊年冇同佢一齊噶啦，舊年頭都冇同佢一齊噶啦。我再問你，佢食飯嘅時候邊個買單嘅？我哋好少出去話大魚大肉嘅，有時自己食下個快餐咁啫嘛，食下嗰啲入口貴嘅，頂多咪200零蚊。點解拍拖都咁蠢呢？唔識得行出去呢？住嘅地方係你住嘅地方定係佢租嘅宿舍？後尾佢租嗰度呢，係佢租屋都租唔起噶啦。租屋都租唔起，開工地。咁啊死火啦！佢大你幾多年啊？個伯父？佢大我2年啦。哦，即係88年嘅。佢結咗婚未啊？有冇查清楚？我依家就係唔知，到依家嚟講我都唔知佢有冇結咗婚。佢當時佢呃過，佢係湖北人。咁佢識唔識講白話噶？佢唔識講白話噶。咁你有冇睇過佢身份證啊？佢唔俾我睇。你唔俾你睇，你借錢俾佢，佢唔俾你睇，你同佢瞓覺，你個傻豬嚟嘅真係。我後尾先叫佢攞身份證俾我，佢唔俾，一直都唔俾我睇。我問你，你俾佢搞咗幾耐，佢先至問佢攞身份證？冇，我同佢好少有嗰種，好少有性生活。等下封號，冇呢啲生活，你唔好講呢啲生活，好少有呢啲生活，但係都有呢啲生活。好少，1-2個月先一次嘅咋。佢要求嘅？唔係。係你要求嘅？完全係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不如教我哋中山好冇？我真係好好。唔係，我依家係想你嘅意見呢。我問嘅主要意見呢係，我亦都係請咗律師去起訴佢嘅。依家官司係打贏咗。官司打贏咗。係。官司係贏咗，依家就係申請強制執行嘅。佢名下係之前有台車嘅，佢都已經抵押咗出去啦。咁即係攞唔到啲錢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我就我啱先咪講嘅，佢同我講佢係湖北人。
其實佢唔係湖北人，我舊年係叫人哋查佢身份，查佢身份證啊嘛，佢身份信息啊嘛，係查到佢唔係湖北人嘅，係四川南充人嚟嘅。咁即係話呢個人由始至終都係一個滾友嚟嘅啫。係，我話佢係滾友，我話佢黐喺我身邊就係喺度呃我錢嘅。佢唔單止呃你錢，仲呃紙巾。但係呢，而家呢，佢根本就唔想呃你紙巾，其實你係想俾佢呃紙巾，但係佢呃唔到，2個月先嗲得你一次。所以好窩火係咪？我係火嘅，係由始至終都係呃我。我知，但係佢竟然唔呃蝦條，死去呃錢。然之後我依家呢，我今日都同佢發緊信息，佢承諾過我成100次都有啦。冇用㗎，因為佢對你係無欲無求嘅，佢只係諗住你啲銀兩嘅啫。係。佢咪長得唔靚仔又？到依家佢都唔肯還，我話我唔肯還，我只要去揾你父母㗎咋咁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咪單身嘅？係啊。你係單身嘅，你係離異嘅定係一直單身？我一直單身嘅。你俾人呃咗咯，太心急啦，可能。唔係，我而家想問你呢係，我亦都徵求過律師嘅意見，我話唔犯法嘅情況下，去揾佢父母。我話呢啲有冇用處？咁你揾佢父母有咩嘢用呢？佢個父母會俾你咩？你覺得？就算佢唔俾，我都想去佢到屋企嘈到佢家無寧日。你覺得呢？喺一個村林入邊，你咁樣去嘈，你估唔估到有咩後果呢？山高皇帝遠，就係。所以我坐飛機過去嘅話，就算你坐飛機過去要幾多錢呢？你喺嗰度嘈要幾多錢呢？如果嘈起嚟成大班村民或者乜嘢人走去圍住你，你會點樣呢？或者會有啲未知嘅人去捉住你、楞住你，你會點呢？我唯有報警㗎咋。你報咗，你搵唔搵得到呢？你到時候喺山卡拉入邊。佢唔係山卡拉。咁喺邊呢？佢喺南充市。咁市又點樣呢？個市區入邊。你又唔知道當地嘅人物習慣係點樣嘅，唔好攞呢啲嘢嚟做賭注啊，妹妹。猛虎不及乜嘢啊？佢呃我好，但係我唔想佢仲喺度呃住下一個。你唔想繼續係第二個人冇咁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呃我嘅同事都已經呃咗第二個噶啦。咁咁你呃你嘅同事呃咗第二個，係第二個又蠢啫。呢個世界上仲有冇咁蠢嘅人啊？除咗你，佢呃咗一次，咁第二次都醒目噶嘛？你而家點樣去做？你問個律師點樣可以令到佢點樣呢？令到佢入黑名單嘅啫。佢而家就係申請緊強制執行。但係呢，佢上頭仲有2單案未結嘅。咁2單案即係大滾友啦，係咩案呢？都係詐騙係咪？佢2單案呢，佢有截圖睇咗俾我。佢係啲工地嘅啲案件，欠工人嘅啲工錢冇發。冇用噶啦，呢個人你根本都冇機會去對佢做啲乜嘢。多謝Ivy 啊！你不如收返啲時間去對自己好啲，仲好過啦。我哋人生入到嚟呢個練場，嚟到人世間都係為咗修煉嘅。今一世呢，就希望你修煉到自己精啲嘅啫。所以啲人而家問我攞錢，問我借錢，一個我都唔借，就係咁啲，個個都唔借。咁你而家咪學精咗咯？你之前俾人 PUA 咗嘛？但係自己咁辛苦揾返嚟咁成6萬蚊，咁邊個叫你咁蠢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一次又一次咁俾呃咗心甘情願，就係俾人 PUA 咗咯。而家咪醒水咯，下次就冇噶啦，就當買個教訓嘅咋，妹妹。辛苦揾返嚟6萬蚊買個教訓有啲大啊！
咁你知道佢，你唔係全部借俾佢，話一次又一次俾佢呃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就再揾隻格格咯，明唔明啊？明啊？揾隻老格格啊！聽唔聽得明啊？我始終都上去揾佢父母，睇佢父母咩意見。你揾佢父母做乜鬼呢？你揾佢父母都冇用噶。如果你揾得到佢父母嘅呢啲人啊，教出嚟嘅小朋友，你覺得佢自己本身有冇問題啊？佢幫你定係點樣好呢？你喺度嘈，我不如與其浪費咁多時間，或者我自己華麗轉身好過啦，嘥咁多口水，妹妹，係咪？有啲唔甘心係咪？係啊，呃咗咁多錢去，佢仲有咁好過？佢唔會好過嘅，有報應嘅，只係時辰未到嘅啫。你信我，好唔好？真係唔能夠太上頭嘅。多謝晒你啊，霸佔你的，多謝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啫？我建議你唔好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會影響你嘅人身安全。你喺邊度啊？我就喺中山啫嘛。你喺中山嘅咋？你唔係中山人嚟嘅係咪？唔係啊。你想唔想嫁去中山啊？唔諗呢啲嘢。你不如回關我好唔好？得閒約你食餐飯呢？食飯冇問題。我請你啊！咁你有冇嘢做㗎而家？有啊。咁咪就係咯。咪得35歲啫嘛，仲好年輕，係咪？啊！但係自己始終都覺得有啲唔甘心啊，咁辛苦唔緊要嘅，只要你揾到一個更加好嘅，有咩話甘唔甘心啊？當成追憶咪咯，明啊？回關我啦，唔好揾呢啲生公仔啦，我唔係有地域歧視呢個詐騙犯嚟嘅，明冇？我知。你揾唔到嘅，邊鬼個啊？台手機喺度啊，嘟嘟聲啊！但係我啱先查攞佢我有佢身份證地址、身份證 number 啊嘛。你查有咩用啫？查佢當地嘅街道辦嗰度。查都冇用嘅，你行到去又點樣啫？你來佢唔何，因為佢老賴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就算佢老賴，我都等佢喺屋企出醜啊嘛。佢知醜，佢就唔會做呢啲嘢啦，傻妹。聽唔聽得到啫？定係佢屋企人唔知呢？點會唔知啫？已經遺臭萬年啦，有兩個咩啦？有兩個案件喺度啦，你明唔明啊？與其浪費咁多時間，我不如花多啲時間去改變我自己，搵翻2蚊好過咯。警方會追嘅啦，法院會繼續追嘅，除非佢一輩子黑名單嘅啫。你一到期你就起訴佢，一到期就起訴佢，明唔明啊？我依家都起訴緊佢。你而家起訴，佢一直都會係黑名單，到翻起訴截止期，你又再起訴佢就得噶啦。明唔明啊？阿梁仔，你攞翻個手機嘟嘟聲啊！起訴噶，唔係，我知道起訴黑名單冇用啊，佢都唔用佢自己嘅名。咁佢遲早都要用噶嘛，佢要結婚，佢要生仔，佢小朋友要讀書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佢而家未結婚未生仔啫，除非佢呢輩子做5保戶啫，唔係始終都會用佢名噶嘛。時機未成熟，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聽唔聽得到啊？唔好轉牛角尖啦，明唔明啊 ？OK 好。嗱，我放你落去，唔好再揾，唔好嘥呢啲錢。我可以回關我，你打個1，到時候我請你食餐飯。35歲啊嘛，請食飯，我請你都冇問題。有冇諗過做會計係做咩噶你？做咩工噶？我做美容啊。哦，有冇諗過留喺我哋中山發展啊？長期？我喺珠海嗰邊都待咗好耐噶，10幾年啦。可以嚟下呢度嘅，唔好貪靚仔啊！其實老老實實就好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唔係貪個靚仔啊，貪佢，令到你心動講嘢係咪？
佢又唔係好靚仔，講真啦。咁你中意佢啲乜嘢呢？唉，我都話佢當時同我一齊，我都話佢有心挨埋我身邊係專為呃錢嘅。唔緊要噶，下一次我哋又做一個精明嘅女人。你而家過唔到，你千祈唔好過去吓，千祈唔好過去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我喺中山，我已經報咗警噶啦。我知道你報咗啊，你報咗你唔好過去，等警方處理，知唔知啊？警方呢邊，我喺呢邊報個警，警方就話你嗰啲私人債務，佢唔理咁多咯，佢就可以叫你自己去申請咯，你自己搞掂咯。咁你咪去法院起訴佢咯，報咗案就得噶啦，立咗案都係6萬就屬於詐騙啊嘛。咁佢當時佢都冇同我講嘅。你當時報嘅係報詐騙，唔好告借錢啊嘛，傻嘅。我當時告嘅係詐騙啦。係咯，咁咪立案咯。冇立到案啦，就係啊，因為我俾啲聊天記錄全部俾佢睇噶。佢同我講佢係湖北噶嘛，其實佢就唔係湖北嘅。我明啦，你啱先講過啦，你要揾律師起訴佢。已經起訴咗。起訴咗就得噶啦，你有勝訴噶嘛？你本來你應該係打詐騙，唔係打追債。佢打錯啦，可能就係咁打錯吧。佢警方嗰邊就話你嗰啲私人債務嘅，你自己去處理，去法院起訴。我話俾你知，一開始搞詐騙咯，算啦，靚女，破財就擋災啦，你唔好過去，你記得吓。你過咗去咧，會影響你嘅人身安全吓，我放你落去啊。OK， 好，再見啦。佢真係唔係你嘅理想對象嚟嘅，思曼。我可唔可以回關你嘅思曼？